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周老司機。Hello，大家好，有我波記啊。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頻道啊。嗱，波記今日又嚟到咗富力灣啦。係啦，今日主要同大家分享一套二期嘅兩房，71個方，非常之稀缺喎。係啦，而且好特別喎，主人房仲帶有個窗戶嘅喎。據我所知咧，喺富力灣嚟講嘅話，兩房嘅咧，全部都係一啲邊位佢先有嘅。冇錯啦。係啊，所以嘅話稀缺性真係一層咧，頂多都係得個兩套嘅啫。冇錯啦。仲有一個佢仲係一個獨立廚房，騎樓差唔多有6-7米長。哇，咁景觀先？景觀好靚，望園景、望山景、望海景，一應俱全，一次過滿足你哋3個願望。價錢得唔得？價錢都 OK，我覺得 OK，就唔知佢哋覺得點。嗱，你講得咁吸引啦，即時想帶大家上去睇一睇好冇 ？OK， 即時帶大家上去睇下究竟如何。好，出發。好啦，波記，咁我哋到咗呢個單位嘅樓上啦。係啦。嗱聲展現下入邊嘅情況先。OK。即係我覺得香港人即係點樣咧？佢住嗰啲樓咧，佢真係比較懂得生活，懂得保養啊。係啦，冇錯啦。睇成間屋嗰個格局都已經知道啦。係啊。嗱，各位觀眾，呢個單位咧，原業主香港人，咁而家咧就直接全屋家私家電係連埋一齊賣嘅，係送拎包入住。嗱，我哋而家今日介紹呢個單位咧，71平嘅兩房啊，有獨立個廚房。呢度係啦，獨立廚房。雖然唔係好大啦，一個細細哋嘅 L 類型嘅。係啦。同埋啲明窗，係啊，採光非常之好。冇錯啦。嗱，呢個我哋嘅一個餐廳位置啊，咁擺咗一個4人台啊。係啦。再過嚟到就係我哋個客廳啦。客廳咧大概個開間咧大概有3.1米到啦。係咪啊？都幾闊落噶啦喎。好闊落，就係佢就擺咗個沙發咧，就係過大咗啦。係。同你講咧，雖然話呢啲沙發偏歐式，而且係有啲左訂，但係好在咩咧？坐落去夠舒服。夠舒服啊！真係靚嘢嚟噶，你覺得？係啊。唔錯噶，用得噶。嗱，再出嚟到我哋露台嘅位置啦，個露台超大，6米、7米啊！7米，你啱先答咗7米係咪？係啊。OK。再睇翻我哋嘅景觀啦。先先，我哋要係嚟呢個位置睇，呢個位置望出去真係好靚仔。我覺得咧喺騎樓喺邊個位置望都 OK。因為佢真係無死角，即係望出去個 view 咧。喺呢個位置企出去望個 view，同嗰個位置望呢邊嘅 view，佢又係唔同嘅。都唔同嘅，係啊。同埋咧，我哋嘅朝向咧，就係點樣咧？即係而家我哋呢個邊位啊，亦都係一個270度嘅一個景觀嚟嘅，有山景，有海景，同埋仲有我哋嘅一個田園風光。冇錯。係啊。幾乎上咧喺呢個轉彎位呢度咧，可以睇晒成個富力灣。成個富力灣真係全部睇晒啦。冇錯啦。另外咧。同大家匯報翻呢個朝向好特別，東南西3個方向都有啦，就係冇北向。你話靚唔靚呢個朝向？係啊。咁帶大家睇翻入邊。係啊，睇翻入邊咯。OK。嗱，呢個單位最大嘅賣點係咩咧？第一咧，樓層好啊，同埋景觀靚啊。冇錯啦。
價錢又靚啦，係啊，係啦。嗱，我哋先睇我哋嗰個客房先，個客房都唔細喎。呢個客房足足有大概有12個方噶啦，12個方係嘛？係啦，擺咗一張1.5米嘅大床都唔顯得話非常之窄，同埋咧，我哋呢個房間係朝東向。係啦，加一個呢個超大嘅一個飄窗，係啊，望出去嘅景觀亦都係好舒服。冇錯啦，而且咧大嘅飄窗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個採光好，成層樓即係你一房間見得到，即係好光亮嘅。另外咧，佢呢啲床褥。你有冇見到都未濕嘅？係啊，所以嘅話佢亦都係保養得非常之好啊！家私家電啊，即係有成8、9成新咯。係噶，係睇埋我哋呢個衛生間。哇！你冇話喎，71個方就成個2房衛生間，好闊落喎。係啊，最後乾濕分離咧，同埋呢仲有個咁大嘅一個明窗。係啊，我哋呢個時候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咯。係啦，係啊，然之後個呢個朝向咧就係朝南向嘅添。係啦，冇錯。所以嗱，成層樓朝向真係好靚仔。係啦，睇翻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咧直接就通出我哋嗰個係露台嘅。露台係啦。係啊。而且主人房仲帶埋咩咧？哇！喂，係啊。第一次見。因為我哋呢個係邊位啊嘛，所以佢呢度都要幫我哋預留咗一個窗嘅。係啦，所以我哋拍咁多即係富力灣啲房咧，個主人房除咗即係話連通陽台之外，仲帶有一個自己獨立嗰個飄窗。係啦。係啦，即係話通風採光會更加好啲啦。係啊，嗱咁成層樓咧，帶大家就你睇到呢度，我哋照翻老規矩，嗌我哋嘅同事再重新展示下成個內籠嘅情況，再俾我哋觀眾朋友再仔細再睇清楚。我哋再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咯。係啦，好，等陣見。一陣間見。嗱，好啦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剛才攝影師呢就將入邊嘅情況呈現咗俾大家睇到啦。成個單位呢保養得非常之好啊，家私家電全齊，乜都唔使搞，直接拎包入住。同埋呢，仲要係咩呢？香港業主大家可以喺港紙交易啦，非常之方便咯。就唔需要諗辦法將個錢搬翻過嚟啦，係嘛？呢個係一個問題啦。同埋呢，業主紅本在手，隨時過戶嘅。係啊。最關心價格而家幾錢先？嗱，而家呢個咁嘅樓層同埋景觀，佢而家賣緊係咩咧？28萬咋？28萬實收價。係。OK。另外入邊嗰啲全部都係帶埋。全部帶埋噶啦，係啊。講真啦，佢哋搬翻去都冇用啦，係咪先？不過又係。係啊。問翻香港費用又係一大筆。係啦。嗱，依家呢層樓就咁啦，一口價28萬。業主實收價。係。屋入邊有9成新，目測9成新啦，帶埋家私家電全部出售俾我哋嘅觀眾朋友。係啦，係啦。OK，紅本在手，紅本在手，隨時過戶，冇欠款嘅。OK，係。嗱，如果有睇啱嘅，即時聯繫我哋，過嚟呢邊睇樓。我哋咧每一日都有車喺關口接送大家過嚟呢邊實地考察嘅。買唔買冇所謂。即係你哋自己過嚟睇咗之後，你體驗一下，冇錯啦，先至知道呢個項目究竟是否適合你哋自己。呢係其中一個啦。第二個同大家再講翻個交通嘅問題啦。呢邊咧每一日咧都有嗰啲村巴到，即係直達到蓮塘啦，同埋羅湖嘅關口嘅。係啦，呢個係一個其中一個交通方式啦。第二個咧就高鐵啦，坐高鐵可以喺西九直達到惠東南站，或者喺深圳北轉又得。
即係目前有嘅。直接嚟到我哋個圍東南站，再翻嚟到呢度咧，亦都係有公交車坐啊，同埋自己叫台車。我覺得叫車可能仲方便，係啊，因為叫車嘅話大概係13蚊左右就可以翻到自己屋企樓下。特別是我哋咁遠水路嚟過一次，肯定大包細包都有噶啦。咁可能咁直接翻嚟到屋企樓下最好噶啦。冇錯啦，係啦。所以話交通非常之方便。關於生活，樓下有我哋嗰個富民超市。富民超市基本生活配套，即係所有日常所需嘅都可以買得到嘅，即係可以咩咧？即係你足不出戶喺呢邊生活，即係一啲問題都冇。個富民超市有肉買，有蔬菜，係啦，柴米油鹽，醬醋茶啊，同埋嗰啲日常用品全部都有晒。係啦，同埋呢，我哋呢度去到我哋個村落嗰啲係市場啊。亦都係非常之近嘅，呢度嘅話去到嗰個大埔田係啦市集，大概行路過去都係10分鐘。入邊一大就都有好多新鮮嗰啲肉，而且都係一啲本地人自己種嘅菜，早上攞出嚟賣嘅。係啦，係啊，綠色蔬菜啊。OK， 咁其他我哋廢話就唔多講啦。呢條片就分享到呢度俾大家啦。假如話大家有其他唔清楚唔明白嘅，上面有我哋嘅聯繫方式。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問你哋想需要知道嘅，我哋都會一對一去服務大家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呢個視頻分享到呢度，感謝大家收睇啦，記得訂閱老司機帶你周圍飛。